好啦，咁啊补翻咧就系车路士嘅欧联赛后评啦。咁今场嘅赛事咧就系林柏特嘅第一场带领车路士打欧联嘅赛事，亦都系小弟第一次见到林柏特冇反省嘅赛事。之前咧对曼联冇用到即食战术，咁下一场对利物浦即刻用翻即食战术，我立刻称赞翻林柏特噶嘛，话佢有反省，反省速度好快啊嘛。咁啊，发现到咧就系契仔蒙特打中路冇效果，即刻转翻佢落去打左边，即刻入波俾你睇下。当时咧我又系称赞呢个 IQ 150嘅林柏特反省速度非常之高啊嘛。咁但系上一场波咧玩三中坚对狼队赢波，只不过靠运气。嚟到今日打欧联啦，继续都系3-4-3。嗱，咁咧就即系反映咗林柏特原来都未知道上场英超只不过系靠运气赢狼队啊！嗱，今场嘅赛事你最多可以话咧就系用呢个3-4-3用得有少少进步啦，咁但系最基本嘅无法破密集问题依然存在喺树。嗱，其实车路士啲球员都经已今日好尽力去尝试执行林柏特想要执行嘅嘢噶啦，就系林柏特放弃咗佢嘅机动性打法，选择喺3-4-3嘅系阵式当中咧，用一种叫做尽快完结攻势向前冲嘅踢法。嗱，呢种踢法咧系会叫一个球员不停后上插入，一直向前跑吓，唔好停，一直向前奔跑，目标咧系入晒禁区嗰度。咁而過程當中咧，其他嘅球員要守住呢個球員嘅跑動路線，再利用呢個球員嘅向前跑動咧，係不停同佢做撞牆。總言之咧，就要送到呢個球員入曬禁區或者底線為止㗎。咁最終咧個目標當然就係叫做盡快完結攻勢啦，避免進入主攻陷阱而暴露出三中堅無法主攻嘅問題。咁只要咧一路咧系跟住呢个球员嘅步伐去连结做撞墙咧，咁就唔需要向后传啦，因为嗰个人咧一路向前跑噶嘛，你跟住佢嚟传咧就唔会向后传啦。嗱，唔会向后传嘅话咧，就会减少咗进入主攻陷阱嘅机会啦。咁而且啦，一个球员不停向前冲跑咧吓，需要嘅时间系最多。是只需要5秒就在禁區那裡，那的話呢就即是盡快完結到攻勢，你5秒內跟他一起連結入了禁區嘛，那這樣就叫做盡快完結攻勢的向前衝了。不過每一次的攻勢當中是要這樣不停向前衝，都真是挺浪費體能下的。所以你會發現車路士呢就只不過在上半場的早段做到這件事，踢下踢下累了呢就再做不到了，還令到他們的高壓迫力度開始減弱。而且其實呢對方一心死守的話呢，就根本是很難找到一條路線，很難找到一條血路呢不停可以讓你向前衝跑的，真是呢一猜過半場那一下就要捉住那一下的那一刻的時間呢衝進去了。如果你時間掌握得不夠好的話呢，那這個攻勢呢就沒有了向前衝的機會了，因為你一猜過半場對方一收縮一密執執了呢，你跑不到了，你一定要呢就是一猜過半場那一下就要一個浪這樣蓋上去，這樣才行的。嗱，呢一種嘅向前衝跑冇波走位嘅方法嚟講咧，就係一種一次性嘅機會嚟嘅，就係一個攻勢得一次嘅啫喎，嚇！猜過半場一段時間之後咧，就好難再揾到咧，就係衝跑嘅路線都講咗啦。呢一種向前衝跑嘅方法咧，係完全有別於主攻裏邊嘅不停嘗試拉邊綠葉插入嗰種冇波走位嘅。人哋主攻咧係可以不停讓你回後啦，佢哋夠中場球員去組織啊嘛，咁所以咪不停可以咧，唔得回後。你再插過落去啦，插唔到啊嘛，唔緊要，你翻翻嚟，唔好越位啊，你翻翻嚟，我哋再猜過，再下一次機會去到25碼區域禁區，等你再插過落去。一個攻勢裏邊係可以插4-5次都仲得噶，但係你嗰一種盡快完結攻勢咧，一個攻勢裏邊一次性得一次機會嘅啫，你冇咗就係冇咗啦，冇咗之後咧就會入主攻陷阱啦。所以嚟講啦，呢一隻咧係一種好難執行到嘅走位方法嚟噶。去到20分鐘之後啦，咁車路士咧就已經再做唔到我啱啱所講嗰隻嘢啦，咁亦都咧就越嚟越多向後傳啦，
一向後傳，就即係入曬主攻陷阱啦。跟住咧出現嗰啲問題啦，面對密集嘅時候唔夠中場中去組織啦，老鼠拉龜啦。咁之後車路士球員就開始越嚟越冇耐性，而第一個冇耐性嘅人咧，嗰人咧就叫做係希呢個咧就係維尼安嚇。咁維尼安咧就係開始唔再合作啦，自己離好多啦嚇。咁啊開始咧入咗3-4-3非常依賴個人能力嘅陷阱當中啦。咁所以咧就係話啦，3-4-3對狼隊就得，但係一去到歐聯對華倫西亞就唔得咯噃。咁之後咧仲不停俾華倫西亞打反擊，咁華倫西亞嘅組織其實唔錯添噶嘛，啊咁啊機會越嚟越多添啦，仲有機會咧用控球作腳去侵害到咧就係唔夠防守中場嘅車路士禁區頂啊！咁車路士咧去到咧就要臨完上半場前先至可以再做多一次嗰一種咧就向前衝跑入禁區射門嘅組織啦，咁真係咧非常之罕見喎，即係好罕，即係好難做得到喎。嗱，去到下半場啦，咁華倫西亞開始多咗參與高位壓迫添啊，咁就多咗同車路士打來回高速球。嗱，理論上咧係啱3-4-3嘅車路士嘅噃，不過又可惜啦，我哋都係見到車路士喺今次嘅來回高速球當中係並冇甜頭嘅。咁呢個咧就係我所講啦，上場車路士蔡侯平講過啦，就係車路士咧或許可以執行到支撐到3-4-3嘅風格，但係咧就支撐唔到個幅嗰個咧就效果出嚟。下半場出到嚟的進攻點是包括了帕杜和韋尼安兩個都老了，是難以一直依賴他們的速度和個人能力。奧巴咸後生有氣有力支撐到個速度，但他就是不夠經驗去打歐聯，未能夠成為獨當一面的歐聯球星，亦都很難就依賴他的個人能力了。所以就說這個進攻的組合來說就不適合打3-4-3來回高速球的，而且咧，中場嗰度係並冇呢個係 box to box 嘅簡敵啊嘛，得翻咧就緩慢嘅係佐真奴，同埋兩隻閘都係慢，更加就唔啱玩3-4-3啦。咁之後嚟講啦，用呢個銀河唯一基奧特咧都係唔夠快，咁而且咧，就算用銀河唯一去取代咧呢個係蘇馬都好啦，其實都只不過係叫翻艾斯帕利古特打翻個中堅位，再叫帕杜落去打 wing back 嘅啫嚇，所以都係繼續3-4-3結構冇分別。雖然我都明白啦，就係車路士今日輸波嗰球波咧係輸死球，同呢個3-4-3嘅防守冇關係。咁如果咧堅持要自己射12碼嘅巴克利射入嘅話咧，又或者讓俾呢個佐真奴，或者讓俾呢個咧就係韋利安去射12碼嘅話咧，車路士今日或者唔使輸波嘅。不過咧，今日車路士獲得12碼嘅方法，其實都係同3-4-3嘅進攻無關，係完全靠運氣頂到個波落到對手的手那裡呢，這樣才獲得12碼，即是說呢車路士今天進攻呢都是不能夠，即是那個常規的進攻都不能夠得到12碼，是要靠這些角球頂落去對方的手那裡。今天3-4-3的車路士最大問題始終都是出於他們的入球能力極度疲弱，組織能力極度欠奉的問題。其實呢，只要大家有看過啱啱那場巴塞對華倫西亞的西甲都會知道啦，其實華倫西亞的防守力呢就遠遠差過他們的進攻力的。華倫西亞的防守力就好一般嘅啫，咁巴塞同車路士同樣主場，巴塞嗰場仲要冇美斯，但係巴塞有5個進攻點，亦都可以4-3-3嘅運作方式，有3個中場中幫手組織控球在腳破密集。咁咧就入咗華倫西亞一共5球波啦，咁但係車路士得3個進攻點，2個中場中唔夠組織力，咁就輸俾華倫西亞，個分別就係咁咯。我明白啦，有人認為車路士現階段用3-4-3的原因是因為他們的正選左後衛艾馬神受傷，要出這個馬高斯亞朗素，那就要擺多個中堅在後面不停去幫這個很容易被人話過就過的馬高斯亞朗素，要幫他孭鑊，要幫他執屎。但是噃，就是為了補這隻馬高斯亞朗素的鑊呢，就要將自己的4-3-3機動性打法化為烏有，又值不值得啊？如果覺得是值得的話，那是不是即是說每一次啊，這個呢就是每一次這個是艾馬神受傷，那車路士即刻沒有破密集的能力啊，是不是這樣啊？因為你要擺3-4-3，因為艾馬神受傷，艾馬神受傷你就擺唔到4-3-3，擺唔到4-3-3你就冇破密集能力，咁咪即係話艾馬神每次一受傷，咁車路士就會即刻冇咗破密集能力啊？係咪咁樣樣啊？如果真係咁樣樣嘅話，咁豈不是即係車路士好似
当咗呢个艾马臣系大卫斯华咁样看待？你明唔明我讲乜嘢啊？因为曼城一冇咗大卫斯华就破唔到密集，车路士咧一冇咗艾马臣就破唔到密集，系咪咁样样去谂啊？咁如果系咁嘅话，咁你咪要俾多啲人工艾马臣啊？佢咁重要，佢唔伤得个波，一伤你就入唔到波咯噃，系咪咁样样啊？咁但系你又冇乜可能咧，俾高啲人工艾马臣噶嘛？冇理由因为佢伤你俾多啲人工佢啊，系咪先啊？所以就即系话咧，你要去补呢一只马高斯阿朗素嘅镬，而去放弃4-3-3机动性嘅打法，就系一种唔合理嘅谂法嚟嘅。其实由2017至2018年开始，经已睇到，如果车路士后防线基本能力唔得，你就算摆几多个中坚落去，佢一样都系唔得嘅。啊，其实都一样系咁嘅啫，一唔得就加中坚，系完全治标唔治本嘅做法嚟嘅。你今次五个后卫都唔得，咁你下次系咪加到六个后卫呢？我想问一问，其实最治本嘅方法呢，就是你要买个云迪克返嚟先至系嘅。咁但你今年系唔能够买人，我都体谅啦。咁即系话呢，你后边摆几多个后卫落去，其实嗰啲后卫都唔够级数，你摆几多落去都一样嘅啫。咁既然后边都系唔得㗎啦，咁你就唔系盾快完结攻势啦，你反而就系要长期保持控球在脚，用进攻取代返你嘅防守。咁你咪唔使输咁多波，甚至你唔使成日防守呢。咁车路士其实绝对有呢方面嘅能力个波，机动性打法咪就控球在脚囉，咪就系铺密集囉，系咁个波。咁点解要放弃车路士咁珍贵嘅能力呢？是用更加多的入球去抵消返个防守问题。呢种方法当然唔系最好，但系经已系现阶段车路士冇方法之中最好嘅方法。所以我唔同意现阶段车路士适合3-4-3,ok, 系4-3-3。嗱，哥迪奥拿嘅做法其实都系源于呢一种概念。训练好自己嘅进攻风格同默契先，个破密集嘅方法练好咗嗰个系统出嚟先。跟住啦，再去用钱在下一季那里巩固后防线，跟住就出成绩了嘛，攞冠军了嘛。而今季林柏特其实个方法都是要一样的，就是要尽快训练到他的进攻风格，这个呢机动性打法，控球在脚，破密集先。等到下一季有钱回来可以买人了，就买后卫回来。咁其實呢，真正認識足球嘅球迷呢，係會俾時間林柏特你㗎。林柏特你何必呢要為咗後防線失多一兩球波而太過分擔心呢？今季嚟講係要你玩好個肉成，玩好個進攻，係唔期待你出成績嘅，期待你今季出成績嗰個先有問題啦。老板呢咪唔係同你讲咗承诺有两年时间俾你嘅咩？如果老板出尔反尔嘅话，咁自然就会受到世人嘅系责怪。所以林柏特係唔需要太过杞人忧天嘅，做返你自己就得㗎啦。你自己其实係好珍贵嘅教练嚟嘅，你一个好正嘅系机动性打法概念，你要用㗎嘛，你要练佢㗎嘛，你要放大你嘅优势先係㗎嘛，係唔应该担心到连自己最宝贵嘅机动性打法，连自己个亲生仔都杀咗佢，你话有冇几戆居呢？係咪先？係唔可以放弃你嘅亲生仔嘅。如果唔系嘅话，我真係会对于林柏特非常之痛心噶。好啊，嚟到呢一度咧，大家唔好痛心住啦 ，click 广告先啦 ，click 广告揿广告弹广告，视窗出嚟播晒啲广告片佢啊，有声广告片，唔好瞄片啊，唔好瞄声啊，咁嘅话咧，先至可以咧令到小弟有啲收入，多谢晒。好啦，记得啦，要呢个订阅揿钟仔，方便接收新片通知，咁同埋咧就用25蚊嘅方法做频道专属会员，多谢晒先。咁啊，呢個咧，無論手機又好啦，電腦都好啦 ，YouTube 都要時不時喺 PM 位置插入廣告片啦。咁記得咧，要 click 曬啲廣告，彈啲廣告視窗，同埋播曬有聲廣告片。佢亦都可以喺翻條廣告片嘅裏邊揾廣告 link click 落去。例如電腦嘅話咧，廣告 link 會喺條廣告片嘅左下角啦。手機嘅話咧，廣告 link 會喺條廣告片嘅右上角啦。咁我哋咧就係再見啦，拜拜。